大家好，我係貓哥啦。啱啱咧就講咗架 GTR 啦，咁當然仲有另一款就係 LB 嘅 RX3啦。咁啊，大家可能對佢嘅印象咧唔算好深刻，咁但係嚟緊即將亦都會出另外一啲款式嘅 LB 咧，對呢一架車亦都有少少嘅唔同影響嘅。咁今集咧，我哋就會一齊嚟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以及細節方面啦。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 ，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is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 嗱，喺講呢部車之前咧，不如講少少佢嘅歷史啦。咁其實來自於1974年嘅 RX3咧，當時咧就其實只有491cc 嘅，咁啊，但係馬力咧就去到105匹啦。咁其後1973年咧，亦都升級至用 12B 嘅轉子引擎啦，咁馬力上升到120匹嘅。咁其實最威水嗰樣嘢咧，就係當年喺 JTCC 嘅比賽入面咧，中斷咗 GTR 咧係50連勝嘅呢一款車嚟嘅。咁 LB 咧，其實今次咧進行咗深度嘅改裝啦，咁啊參照翻當年 JTCC 嘅款式啦，配合一啲新嘅科技，無論喺車架以及喺機件上面都進行更新之餘咧，車身亦都降低咗啦，令佢望落咧更加有一種現代嘅感覺，得嚟非常緊緻嘅外形啦，亦都會配合到而家時代同埋過往嘅味道融合埋一齊嘅。好啦，咁我哋咧就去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咁大家已經見到呢部車啦。咁其實咧呢一部車係建基於啱啱都有講過嘅 JTCC RX3啦。大家可以見到份沙板係超級誇張嘅。咁成個感覺咧 Inno 喺拿捏個車架造型方面，可以話用短小精鋼炮嚟形容啦。咁啊非常之特別嘅一部車嚟嘅。我都係因為呢架車走去了解 RX3啦。咁啊第二點啦，大家會問啦，喂，呢部車係咪唔啱色㗎，定還是點？其實咧，睇翻資料，如果大家上網揾咧，會見到有兩種唔同嘅顏色嘅。早期嗰款咧 RX3咧，其實係橙黃色嘅。咁其後呢部咧，亦都做咗一個特別版本啦，係同呢個麥拿倫嘅720S 嘅 LB 版本咧係湊成一對嘅。咁我亦都好期待啦，因為已經有其他牌子或者甚至Inno 自己都製作中噶啦，好似係啊。咁整體嘅黃色部分咧，大家會話喂，黃色不嬲都難搞啲嘅，冇錯嘅。黃色今次咧喺 Inno 嘅噴漆處理方面咧，可以相對地穩定嘅，拉花亦都正常，會話好厚啦，或者甚至個質感會有任何異常嘅感覺啦，做得相當之唔錯啦。咁嗱，我會由頭講到落尾啦。咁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啦。嗱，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先啦。咁其實我就真係冇計啦，中咗獎啦。咁頭燈嘅部分咧，正常大家睇翻真車圖片咧，其實兩盞黃色燈咧都係向內結構去收嘅。咁但係就好唔好彩啦，我呢部咧就撞錯咗啦。咁都冇得搞噶啦。咁但係咧，亦都撇除咗呢樣嘢先啦。喺整體嘅燈罩嘅部分咧，嗰種直間嘅懷舊紋咧，用懷舊嘅燈罩嘅紋啦，咁放大鏡睇得非常之清楚嘅。咁第二點啦，咁其實就係可以見到咧，鬼面罩嘅部分咧係非常之工整嘅。經過咗賽車化之後咧，呢啲位置咧依然有保留到啦，同埋咧經過咗加大咗個頭泵把部分咧，令你成個感覺車身長咗少少㗎。大家可以見到呢一個位置咧做得適中嘅，同埋咧唔會話有任何飛油嘅狀態啦，做得非常之好啦。咁最後一樣嘢啦，頭鏟嘅結構方面咧，佢就非常之獨特嘅呢一份嘢。咁唔好睇小佢啊！呢兩個窿咧可以話係當年嘅空氣動力學入面咧帶走加強下壓力嘅部分嚟㗎。咁真係當年科技真係比較原始風味啲嘅。咁車頭擋風玻璃嘅部分啦，除咗字體之外啦，亦都有翻個金屬水撥啦，值得一讚嘅。咁同埋印刷方面啦，今次其實個簡單嘅結構即係只不過係3條直間嘅效果啦。咁但係咧要做到一致性咧，都 OK 嘅，都唔會話出現話好似虛化嘅現象啦。去到收尾嘅部分啦，做得相當之唔錯嘅。嚟到頭沙板嘅部分啦，咁其實呢個頭沙板咧經過咗加闊之後啦，咁同埋咗用呢個 AirX 嘅升降避震之後咧，令到整體嘅車身成架貼晒地咧，個質感咧好得意嘅，真係賽車得嚟又好街頭風格啦，以及咧今次喺呢一個黑線入面咧，我覺得最欣賞嘅部分就係喺呢一個收邊位啦。
因為咧前沙板嘅部分最難做，亦都應該係呢個收邊位。點樣可以做到佢凹陷得嚟咧？又唔好覺得好礙眼，成件事好突兀咧。咁啊呢一度 Eno 咧做咗一個幾好嘅示範啦。咁但係上色方面咧就爭少少啦。咁啊可以再加強啲咯。大致係咁啦。咁我哋講下車側嘅部分啦。嚟到車側嘅部分啦，咁其實成架車咧，其實我覺得佢整體嘅車架方面就非常之短小同埋緊湊之餘咧，咁亦都咁講啦。啱啱呢一個泵把加前咗少少之後咧，咁樣拎俾大家睇會唔會好啲咧？係啦，咁樣拎完之後咧，成個感覺咧就會長一啲啲啦，而尾部分又長咗啲啲啦，令到整體嘅感官上面好似長咗啲咁啦。咁啊，但係咧。呢一種感覺咧係好美式風格嘅，應該咁講，我唔知究竟係咪當年咧係即係睇翻汽車歷史啦。其實當年嘅車咧都係大概都係抄翻啲美式肌肉風格啦。咁呢一架車都不例外嘅。另外嘅表姐當然就係史力架啦、哨牙仔啦，咁啊非常之特別啦。咁最誇張嘅當然就係後半部分嘅呢一個超巨型嘅後沙板啦，配上一隻超闊嘅車胎啦。咁啊呢一個 link 咧亦都係特別嘅 offset 嚟嘅。咁啊嗱，呢一個一體式嘅設計咧就比較我自己咁睇啦。如果你中意咧，就會覺得都幾有風味、復古風味咁。但係如果你話喂，我唔中意嘅，咁不妨啊，等佢之後嘅一整體式嘅版本啦，即係整體顏色版本啦。咁啊，另外值得留意嘅，今次喺啲細節位上面咧，擋風玻璃嘅部分咧係全部有做晒所有嘅貼紙嘅。咁呢個咧亦都值得一讚啦，唔會有任何遺留啦。咁大家會話喂，呢一個貼紙有啲咩唔同啊？咁今次呢個黃綠色嘅版本咧，同橙色嘅版本咧係有唔同嘅。橙色嗰個咧，橙黃色嘅版本咧係會黐滿晒嘅。係啦，大致就係咁啦。好啦，嚟到後半部分啦。咁其實整體喺車尾嘅部分咧，首先第一點啦，我自己覺得佢呢個位可以有待改善嘅係咩咧？就係呢一個後玻璃嘅結構啦。我睇翻真車圖片咧，其實呢一個好似係一個鐵罩咁嘅物體啦，兩邊咁樣應該係成幅咁樣可以翹起嘅。咁但係呢度咧。見到佢有上到顏色啦，咁但係個紋理方面咧，如果下次再做得多少少窿咧，即係我叫做凹陷嘅感覺，你做翻啲點點落去咧，其實都爭好遠嘅成個感覺。咁但係呢度咧就即係今次就有少少咯，即係我可以再做好啲啦。咁另外啦，我亦都中咗獎啦，冇辦法啦。大家咧，如果喺買呢架車嘅時候咧，不妨真係留意多啲佢裝嵌嘅傾斜度啊，因為咧一邊係我呢部一邊係突咗出嚟少少啊，冇辦法咁啊。但係咧又咁講，姑勿論咗佢呢一樣嘢之外咧，成架車嘅細節位可以話係超級無敵豐富嘅。尾燈嘅結構咧，每一盞燈嘅乾淨度咧，可以話係超高分嘅。咁另外啦，後嘴嗰方面亦都係值得一讚啦。呢一個我哋叫做好似一個斜嘴型嘅設計啦。咁呢度咧亦都係有俾到你嘅。咁啊，大致係咁啦。咁開個內籠俾大家睇睇先。好啦，嚟到內籠嘅結構啦。咁其實不嬲 Eno 咧喺內籠上面咧都係全部有細節做晒嘅。第一點啦，當然啦，呢一個我哋叫做個電箱仔啦，呢一度咧係有做到俾你嘅。咁呢度做得相當之唔錯啦。咁其實咧成架車最特別嘅地方，當然就喺我哋叫做呢張好特別嘅 Recaro 嘅經典款式嚟嘅。係啦，我開頭都唔知原來有款咁特別嘅咁原裝嘅款啦。咁呢個咧就做咗之餘咧，其實咧佢好聰明噶，佢每一粒窩釘咧都有做到，可能手油咗一啲光油上去啦，令你成個質感咧喺唔同嘅反光位置咧都係睇得到嘅。咁啊，車架方面啦，油咗顏色咁呢啲都唔需要講。最重要嘅部分當然就係白色嘅椅背位置啦。今次咧Eno 咧係完全俾到你噶，咁令你咧哇都有啲驚喜位喎。咁最後轉數錶嘅部分當然全部都有做到顏色啦，咁呢啲都唔需要點樣講噶啦。咁啊大致係咁啦，輪廓啦以及啦每一條坑紋嘅質感咧，大家可以見到係非常之豐富嘅，係啦。咁啊大致係咁啦，咁成架車嘅完整性咧都好高嘅。咁啊由姑勿論咁講啦，大家會話喂，你係咪又打手啊？喂，你俾咗人哋俾咗錢你呀？係咪咁啊？咁其實就真係唔係嘅。因為首先我哋都要持平啲去講，係我部車係中咗獎，咁但係又咁講，除咗中咗獎之外，我哋都要平心而論喺佢成個整體結構方面嘅細節啊嘛。所以呢有陣時候啲朋友仔話咁咯，係啦，即係
都希望你哋明白我係需要一個持平嘅去講啦。咁好啦，我哋去講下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嗱，先姑勿論佢嘅做工同結構先啦。我都明白，可能有啲人即係話係我手殘啫。咁但係有啲人拎到係完美噶嘛。咁整體嚟講，我會俾佢8分嘅。咁啊喺細節方面，你要嘅嘢佢都俾到你嘅。咁但係就話有啲細節嘅，例如窩釘啊，或者係各樣嘢嘅一啲細心位咧，可以再做好少少咧，成個質感就會再豐富啲啦。咁但係整體嘅車價表現嚟講咧，係真係好唔錯噶啦。咁啊，大致係咁啦。咁啊，我哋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已經睇晒成部車啦。咁其實我其後應該有另一個牌子都會出一架麥拿倫嘅720S 嘅 LB 啦，咁亦都係咁樣嘅拉花嘅，咁啊兩架車拼埋一齊，亦都相當特別之餘咧，Hot Wheels 咧亦都出咗一架 Q 車嘅，咁呢架車咧拼埋一齊咧又有唔同嘅風味啦，咁啊大致係咁啦，咁啊歡迎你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最後記得 like 我影片啦，咁同埋訂閱我個頻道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